你就你知唔知點解會俾人關咗嘅？你就會唔會係你爭人錢冇還，所以俾人搞啊？你周圍警務人員都俾人搞，啲市民點算啊？喂，兩幾息啊？幾時還啊？係呢個月我碌爆晒卡，但係我仲未人收到你哋張單啊！我點俾錢你啊？喂，你唔好亂講嘢啊！我淨係爭卡數錢，冇爭過任何人錢。爭錢咪最多還啫嘛，唔使打係嘛？喂你佬，無良吸血鬼，收數佬，要我哋死俾佢睇。打鑊佢！家陣我係爭你錢又冇話唔還，使乜喐啲都走嚟啊啱實。我係爭你錢啊，你吹乜脹呢？有借有還，我係上等人。呢邊隻耳仔聽我話有錢唔還，你估日日俾你追數我唔煩，爭你錢我一定還，只不過我手頭係暫時慢慢緊。嗱，老老實實你咪再逼我手頭無路就連借都唔叫還，然後買包炭就返屋企啊！一於同你過一包兩散。無良吸血鬼，佢係無良吸血鬼。你估邊個累我爭人周身債？一句講晒咪嗰班高官同廢柴，日日喺度幫啲富商唱好過樓市。明知唔掂照話買樓點好，又話抵買抵住，好過去交租。卒之有日我就忍唔住手，約埋家爺仔乸走去揀翻層樓，一心諗住會係大富大貴，點知一句唔該我就合一富貴。